我就隔咗一段時間翻嚟啦，哇！啲勁人出晒嚟啦而家。我都係一段時間冇翻嚟啦，見到大家平均嗰個水準係高㗎啦，都幾滿意嘅。有一兩首可能佢哋有少喉嚨問題啊，可能病啊呢啲，但係都唔係太大嘅問題咯。即係我都係希望即係啲參賽者可以一路一路咁樣去不斷突破自己，所以希望大家都盡量除咗話唱好首歌之外，你要嘗試去挑戰。我估唔到啦，今晚嘅評審嘅評語咧，真係幾中肯下喎。係咩？有邊班係唔中肯㗎？有時咧，佢啲火花好勁啊嘛，咁啊搞到啲參賽者咧好驚青咁樣噶嘛。係啊，我唔敢咁講。點解啊？係啊，輪先夠膽咁講。我唔驚啊，唔驚啊！我認同評審嘅，好多驚喜，好多黑馬出現，真係未到真係唱完嗰刻咧，都未係覺得即係估唔到啊！係啊，咁所以我話到呢個參賽嘅話咧，都未去到最尾一刻，究竟係邊個係大贏家咧，都係未知之數。係啊，所以大家記得鎖定我哋澳門好聲音2準決賽，就會知道邊個可以出線㗎啦！記得睇我哋澳廣視啊！